叱咤樂壇，叱咤樂壇，叱咤樂壇，叱咤樂壇。8:37，叱咤樂文節目嚟到呢個送叱咤飛嘅時間，開始咧要做少少彩排啊，或者即係大概知自己咩時候做緊啲乜嘢嘅咧。你講1月1號啊？係啦，就覺得呢個有啲入場咧都係幾開心嘅一件事。係自己覺得自己好好玩啊！呢一度咁年年去到呢度都係咁噶啦，呢個禮拜真係㗎喎。咁我唔知點解好似今年咧，又好似特別係去到好後期先至要做嘢啊，同埋其實年年都係好悶嘅。其實年年都係咁嘅，因為我哋嗰個賽果都係好後先至。冇人會知，冇人係乜都知晒啦，只可以講，即係除咗關鍵嘅人啦，係啦，冇人會知晒所有嘢，所以大家淨係知自己做緊啲乜嘢。咁跟住我哋就忙於啲無聊事啦，例如諗下嗰個 dress code 係即係彩排喎，講緊係啊，唔係上台嘅 dress code。彩排日 dress code 係啲咩咧？自己好團結嘅一個玩法嘅 dress code 係點樣咧？咁所以都好緊張嗰件貨究竟送到去邊？好無聊啊！最中意做呢啲嘢。咁啊，呢啲都係我哋一年一度嘅大事，亦都係我哋一支成個903好似一家人咁樣去做一個團聚咁樣嘅好玩嘅活動嚟嘅。咁希望你都有份入場，可以即係分享下當晚嘅盛事啦。係，今晚都繼續有5個寶箱喺度嘅，呢5個寶箱裏邊有5個歌手嘅名，咁咧開出嚟之後咧，你就要講佢哋今年嘅一首派台歌啊、上網歌啊，咩都好嘅。咁今日係冷血定係友善啊？即係採取唔提水嘅方法，定係都提一兩句咧？我冷血，你友善咯。我試下啦，俾你做下好人啊！多謝多謝。咁咧都有10秒時間嘅，如果你答唔中嘅，真係拜拜啦，下一位啦，咁樣好唔好？好珍貴，因為啲好，飛。第一位咧，今日打到電話入嚟嘅就係呢位朋友啦。佢我頭先偷聽到佢話好驚喎。係咩位？真心聽到㗎，聽到㗎，唔好講我壞話。好驚啊！真係。好驚，而家贏一半㗎咯，打到電話嚟已經。你叫咩名 Kenneth。咁咧熟唔熟啲上榜歌咧？因為個玩法就係講個歌手名之後咧，咁你要講下佢今年有咩上榜嘅作品。咁你熟唔熟嘅咧？熟邊個歌手先？韓師鄭秀文。哦。鄭秀文今年有冇派過？冇。係咯，嗱，但係韓師又出過㗎咯喎。咁啊，唔知道睇下你嘅命運如何啦。開你嘅命運寶箱。好，1至5號。3號。3號聽住咯噃。張繼聰今年都好多首派台作品喎，老實講。係啊。咁你又知佢而家用緊一個咩姿態出現啦？咩 topic 啦？佢邊一年翻嚟咧，已經係一首歌嘅。好多貼士啦。歌名啦，係咪倒數啦？開始。瑪麗殺死小綿羊。哈哈哈哈！算你啦。啱喎，以為2013會易啲添。係咯，以為2013易啲嘛。好開心啊！真係，你中意何韻詩，但係唔知何韻詩會唔會去喎？我都會支持佢㗎。用你嘅念力叫佢嚟好唔好啊？係。好 ，Kenny 全部收線。抄翻你嘅資料咧，你呢2日要嚟攞飛啦，因為今個禮拜日就係啦。係啊。好冇 hold 住啊！恭喜，多謝晒。好，跟住有呢位朋友咩名？喂，你好啊，我叫 Elfie 啊。Elfie 有冇中意邊一位歌手咧？其實我都中意容祖兒同埋鄭秀文嘅。哦，但係嗰啲有咁大噏咁大。幾好笑，尋晚嗰啲男仔打嚟嘅，就中意 Eason 多啲嘅。今晚啲女仔打嚟，中意 Joey 啊、何詩啊咁樣。鄭秀文啊。香港市民的選擇。係都係呢幾個。寶箱就得翻呢1、2同埋4、5啫。OK， 5號啊，唔該你。5號。野仔。野仔，我哋同事熟唔熟咧？哦，即係唔熟啦。咁樣，你而家冇聽開呢個電台頻道啦。有嗰個廣播劇啊嘛。嗱，廣播劇咁都
關一個地方事啦。咁嗰首歌名咧就係即係用翻嗰首歌啊，本身歌詞用翻好多台灣歌喺入面嘅。而家收音機側邊好多人 hear 緊嘢。係啦，好熟嘅，咁都好要計時噶咯喎。計時，10秒時間。其實應該開住我哋881903.com 出嚟睇住個榜。要答啦，Elfie。我諗我答唔到啊！哎呀，咁唯有祝你新年快樂啦，拜拜。好，睇下呢位朋友答唔答到執咗個死雞啦？咩名啊？好答，你叫咩名？喂，係咩名啊？男仔應該識答喎，野仔嘅歌。我叫 Justin 啊。Justin，答唔答到頭先 Elfie 嘅問題啊？係咪野仔啊？係。錯的故事下集、上集。下集定上集先？上集、下集都有。好啦，俾你啱啦，再噏多首噏唔噏到咧？你覺得？有一個大廈嘅。有一個大廈嘅喺邊度嘅咧？個大廈就喺香港嘅。嗰個叫香港大廈。係啦。OK 啦 ，Justin，你係邊一個樂迷嚟㗎？邊個 fans 嚟㗎？我其實有少少冷門，我係中意胡林㗎，不過都 OK 陳奕迅啦。你都好坦白，我比較冷門 Bianca 啊嘛。唔係佢最多嘅好好聽㗎。但係佢仲要話 OK 陳奕迅先大口氣喎。咁你今年入叱咤，你睇咩歌手咧？冇一個你中意嘅。陳奕迅咯。咁仲有好多香港歌手都唱一啲 jazz 啲啊，或者都超啲嘅嘢㗎。張學友啦，不過今年冇新碟。你係純粹中意 jazz 嘅歌定咩啊？我覺得 jazz 好舒服咯。尤其溫書嘅時候。咁有冇聽小肥嘅黃昏音樂會呢一張碟啊？我知係啱啱出，但係未得閒聽住。啱你聽喎，咁你聽唔聽台灣嘢啊？我聽啦。哦。聽咩㗎？盧廣仲嗰啲五月天同埋周杰倫嗰啲都 OK。咁大反差嘅，一個好 pop， 一個就你明唔明啊？即係都係聽開嗰啲舒服歌，就揀晒呢啲喺自己 playlist。咁外國嘅 jazz 你有冇聽㗎？外國嗰啲就麻麻啦，因為覺得外國嗰啲好似有啲黑眼瞓啦，聽嗰啲就點會有好多新潮啲 Jamie Cullum 嗰啲嘅喎？我聽外國有聽 James Blake 嗰啲咯。James Blunt。James Blunt 你講緊我嚇死人 James， 唔緊要，慢慢學啦，邊學邊聽係一件好事嚟㗎，好嘛？好多謝 Justin，唔好收線啦嚇，你嘅資料好似係未抄低㗎嚇，好，點咪你攞唔到飛㗎啦？好，拜拜，恭喜晒！